嗱，路上仲有好多呢啲乾果購買啦，甘草檸檬啦，又嚟讀下餐牌先嚇。首先呢個就係剛才同大家講嗰個芝麻糊3蚊、杏仁糊3蚊、花生糊3蚊、綠豆花3蚊。有個老爺爺，烏係白嘅，係白嘅，真係白大包啊！個龍船嚟嘅，點解唔係擺喺嗰啲泥涌下邊浸住佢咪唔會爛咯？所以佢呢啲節咪封住咯，唔俾佢曬。哦，咁啊仲要特登，呢度因為有陽光曬到，個龍船嚟嘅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啱啱上一集我哋去食咗一個咁靚嘅煲仔飯啦，依家終於就嚟到逢簡水鄉啦，喺先頭嗰度揸車過嚟20分鐘就會到噶啦。不過咧如果有觀眾想喺大時大節過嚟逢簡水鄉玩嘅喎，切記係要揾好停車位先過嚟㗎。就好似我哋面前呢度咁樣咧，大家睇下，全部停滿車。咁呢個係村裏邊允許咁樣停嘅，只要你按規矩45度角停就得㗎啦。咁至於逢簡水鄉咧，就喺前邊呢度行入去㗎啦。咁而喺廣州南站咧，其實係有巴士過到嚟呢度嘅，不過都幾耐㗎，路程都幾耐㗎，係啊。咁我哋曾經坐過一次嘅，都差唔多要1個鐘頭時間㗎。咁我將車嗰個線路 number 寫喺屏幕下角，咁大家可以作為參考。咁話說咧，今日係4月4號啊，清明節期間，氣温咧雖然熱頭係好曬啊，但係氣温咧其實都唔算極高嘅。但係如果要嚟逢簡水鄉遊玩嘅話咧，強烈建議5·1節之前就好啦。因為如果再靠後咧，淨係行我哋而家行緊呢一段大概200-300米左右嘅路啦，其實都會幾吃力㗎。咁同埋咧，最好擔把遮咯。但係當然裏邊係好好玩嘅，係好好玩嘅。如果要選擇夏天過嚟嘅觀眾朋友啊，記得帶把遮，或者好似我咁，起碼整頂帽啊。嗱，話說嚟逢簡水鄉有咩玩咧？咁第一個梗係食㗎啦，嶺南水鄉最多好嘢食㗎啦。有薑撞奶啦，我食過最好味嘅薑撞奶就喺呢度啦。佢哋係喺現場咧即刻榨汁榨嗰啲薑汁出嚟㗎，即刻撞㗎，係要等幾分鐘嘅。咁又有一啲乾果啦，嗰啲鹹酸啦，類似啲醃咗嘅話梅啊，各種咁，又或者啲化痰止咳嗰種花州吉紅啊，呢度都係有得賣嘅。咁啊，仲有啲炸嘅嘢啦，又甚至乎糖水啦、雙皮奶啦，已經數唔落去啦。不單如此喎，除咗小食之外，仲有煲仔飯啦，喺呢度又有煲仔飯、均安蒸豬啦、魚餅啦，非常之多好嘢食嘅。咁當然景點方面咧，亦都可以睇佢哋嘅水鄉啦。據說上邊仲可以划艇仔嘅，係人哋划，唔係我划嗰種咯嚇。嗱，行咗入嚟無遠啫，又已經見到一道咁嘅橋啦，係咪好古色古香咧？咁喺河涌旁邊咧，亦都有當地嘅村民啊喺度種咗好多菜。我見得最多嘅咧就係生菜啦。喺先頭嗰度咧行，慢慢行咗大概10分鐘到啦，就嚟到呢啲村屋裏邊啦。咁亦都越嚟越接近我哋遊客要去嘅地方。咁遊客梗係要去食嘢噶啦。咁當然其實逢簡水鄉呢度咧，其實係仲有好多村民喺度住㗎。村民咧就住喺呢種河涌邊啦，上邊又有一啲小艇啦。然之後佢哋亦都喺自己個屋企門口咧種咗好多花草樹木咯。好多村屋都係呢一種㗎，青磚屋啦，佢嘅頂咧係嗰種好古舊嘅瓦頂咯。咁而且好明顯咧，呢啲唔係話揾人翻新嘅，佢真係用咗好多年嘅。大家睇下呢個就知道裏邊其實係有人住緊嘅咯。咁當然啦，好多電啊各種亦都係經過改造嘅。除咗我右手邊呢種古舊嘅舊屋之外咧，其實當然亦都會有啲新啲嘅屋啦。譬如話呢一種咧，就係一啲比較新起好嘅屋嚟㗎啦。好，咁嚟到呢個劉氏大宗祠咧，就意味住我哋已經嚟到逢簡水鄉啦。其實都唔使講啦，睇下呢條上邊嘅河涌幾企理幾乾淨，上邊亦都寫住南塘2個字。咁喺涌邊咧，亦都有好多地方俾遊客喺度坐下休息下，欣賞下呢個涌上邊嘅水鄉景色嘅。咁至於對面咧，其實就係賣緊嗰啲口立濕啦，咁亦都會有餐廳嘅。咁呢個咧就叫做水鄉農家菜啊！
嗱，呢個餐廳勁啊 ，set 咗幾張台啊喺呢個涌邊，咁啊俾客人食飯。咁我哋依家咧就想先去食嗰啲小食啊，譬如話炒田螺嗰啲先。據說喺前邊有一間唔錯嘅。咁至於我啱啱同大家介紹過呢一間啊水鄉農家菜咧，就係食農家菜啊，食飯啊，食啲當地嘅特色菜咁樣樣咯。嗱，路上仲有好多呢啲乾果購買啦，甘草檸檬啦，哇，好多喎！哦，如果你話後龍鳳咧，成間即係可以緩解下咁樣。好，咁我哋又買咗啲鹹乾果鹹金桔啊，呢袋咁大袋20蚊啊，有啲咩話我都唔識講啊，有啲咩話？有金桔哦。有一隻我食嗰隻辣欖不過。嗱，咁喺面前呢棵龍眼樹下邊咧，又有一隻貓仔啊，綁住嘅喎。佢唔綁住走咗去就跳咗落水，幾靚喎啲毛色。呢個係人仔啊，嗰個係貓仔。呢個貓仔。好，行咗無耐，我哋嚟到河涌邊食小食。啱先睇過個餐牌啊，大家估下一個芝麻糊幾錢？杏仁糊幾錢？杏仁糊幾錢？都係3蚊雞，超抵食嘅。咁而且咧，呢度仲係靠近呢個涌邊啊，就坐喺涌邊食嘅啫。嗱，呢度就係有張凳啦。咁喺呢度望到啲遊客咧行嚟行去，對面亦都見到一條古橋啦，有人喺度拍照嘅。好，又嚟讀下餐牌先嚇。首先呢個就係剛才同大家講嗰個芝麻糊3蚊，杏仁糊3蚊，花生糊3蚊，綠豆花3蚊，豆腐花又係3蚊。哇，真係抵食啊！不過雙皮奶又貴啲啊，因為奶製品嘛，10蚊一碗嘅。咁與此之外，佢哋仲有缽仔糕啦、倫教糕啦、艾糍蒸餅，各種都係有嘅。哇！真係流晒口水啊！我去點嘢食先，3個糊啊！我要3個糊再加1個缽仔糕啊！好，就咁定啦。我哋嘅嘢食就送咗嚟啦，我都分唔到呢個應該係花生糊嚟嘅，呢個應該係杏仁糊嚟嘅。咁至於佢食緊呢個咧，就係芝麻糊啦。嗱，嚟逢簡水鄉咧都係食呢種小食嘅，咁我就試下呢個杏仁糊先。都幾結身嘅喎，係，好香杏仁味，好香杏仁味，性價比好高嚇，高到不得了。3蚊雞啫。係啊，我未揾到咁平啊而家。其實喺曉港附近有一個咁平嘅，但我未食過，質素係點就冇得講啦。3蚊雞嚇。咁咧3蚊雞一碗嘅糖水咧，性價比啊真係超高啊！味道咁梗係唔係驚為天人嗰種啦嚇，但係咧大家睇下喺呢種環境食係咪又值滿分咧？喺河涌嘅對岸咧，仲有一個畫室啊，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啦？但係咧我睇咗好耐啦，究竟佢點樣上去個畫室嘅咧？嗱，我斷估嘅咋，蛙艇仔啦。接落嚟我就試下啱先買嗰啲乾果啦。佢呢個叫咩名堂咧？而家拎住呢個羊肚乾啊！哇！咁另外呢一個黑色嘅咧係乜嘢？呢個係金桔。羊肚好食啲，咁我就試下羊肚啦。其實咧，以前我哋都嚟呢個鋪頭買過啲乾果翻去㗎啦，係真係幾好食嘅。缽仔糕料上。好啲味。於煙韌韌。唔多最後一個。呢個係羊肚乾嚟嘅咩？乜唔係芒果乾嚟嘅咩？羊肚啊？係咩？點解咬唔落去嘅？你啲牙唔得咯。我咬到啦，咬到啦。紙巾俾我。羊肚乾啦，唔酸嘅喎，即係幾個人咬落去咧都幾硬身嘅，就係咁樣樣。最後咧仲有呢個俾我咬剩咗嘅缽仔糕啦，裏邊係紅豆嚟嘅，2嚿缽仔糕5蚊2嚿，係啊，加埋先至係又幾好食喎，20蚊都唔使。係咯，加埋14蚊啫嘛，係啊，全部加埋，一碗都唔得啦。
嗱，咁啱嚟到呢個位置咧，亦都見到有遊船嘅活動啊！唔貴㗎，唔貴㗎，10蚊一位嘅就唔似我哋喺荔枝灣中嗰啲咧50啊，呢度淨係10蚊位嘅咋。我哋一直往北行，亦都見到會有更多呢種小食街啦，譬如話野生蒲公英啦、新鮮現做雞仔餅啦，又或者係順德土鯪魚乾啦，100蚊4條啊！同埋咧，我好中意逢間水鄉呢度啊 ，set 咗好多呢啲石凳啦，俾遊客喺度坐住。咁喺度坐住就可以見到上邊又有遊艇經過啦。我喺前邊咧仲見到有人整緊棉花糖啊！大家幾耐未食過棉花糖咧？有個老爺爺，我阿爸嘅新阿爸大爸爸。有啲棉花糖，棉花糖就係咁啦，慢慢就會變到大幾咩隻，係咪？有啲那麼亮亮啦。22年加大版嘅棉花糖嚇，係加大版棉花糖，買到咁大個咁有型有款嘅棉花糖，開心快樂啊！這裡有個老爺爺，開心快樂啊！開心快樂最緊要。係嘅。阿叔叔幾開心，除咗有得食之外咧，叔叔仲會唱支曲俾你聽，好過癮嘅，好過癮嘅。而且咧大到，我咧係負責拎嘅，佢哋咧係負責食嘅。咁啊，等我都試少少啦。呢啲好意頭，阿叔一路食緊嘅時候咧，一路喺度唱開心快樂棉花糖，仲用普通話唱，一個老伯伯賣緊棉花糖，咪即係佢咯。5蚊雞啊！變咗一個胡鬚佬咧。好大一個，可以遮住晒我塊面啊！棉花糖咧就係咁啦，其實佢整得幾靚喎，佢啲糖靚啊。有啲棉花糖唔靚嘅咧，就算好似而家我咁樣揸住咧，佢已經會溶噶啦。佢冇嘅喎，係咪？你睇下拉到咁長，其實幾靚喎，真係嗱。如果大家有食過棉花糖就知啦，你攞隻手咁樣揸住嘅時候咧，佢已經溶緊㗎啦嘛。甚至乎有啲咧食到尾咧，佢啲糖係會黐晒喺條棍度嘅，咁佢呢個冇。我要雞啊！幾乾爽，真係好似一個棉花咁。原來呢條橋叫做金鰲橋啊！啱先咪行過咯，好出名㗎喎。係啊，河道景觀就唔講啦。嗱，明遠橋又行過，巨濟橋、明遠橋啊行過啦，啱先都同大家介紹過啦，係咪？我進士牌坊好似未去過喎，遊船碼頭去過啦。仲有劉氏大宗祠就而家直頭就喺劉氏大宗祠裏邊添啦啊！呢個亦都係古巷深處經過。仲有賽龍舟，唔知啊。龍船嚟啊！哦，點解包喺嗰度嘅？咁啊唔知啊，喺個祠堂上邊吊嘅。哦，龍船嚟嘅，點解唔係擺喺嗰啲泥涌下邊浸住佢咪唔會爛咯？所以佢依前面啲節咪封住咯，唔俾佢曬。哦，咁啊仲要特登，呢度因為有陽光曬到。個龍船嚟嘅，終於咧，我哋就嚟到整個逢簡水鄉嘅核心啦。咁呢度又會有得划艇上船嘅地方啦，同埋嚟到呢度咧，我先發現啊，原來啱先我搞錯咗啊！原來嗰條艇咧係150蚊一條啊，而唔係10蚊一張票，貴啲啊！嗱，我哋啱啱行到呢度啊，呢個餐廳正嘅，阿叔坐喺嗰度幾寫意，一邊又可以望住遊船啦，
一邊又望住河涌喎，呢度就叫做德食名廚啊！竹蔗水，哇！竹蔗水又買咗支，正啊！哇，裏邊成嚿冰啊！咦，就喺呢個涌邊呢度啦，茅根竹蔗水正啊！又買咗一支竹蔗水啊！雖然話價錢唔平啫喎，但係都好多人坐艇嘅喎，你睇陸陸續續咧，平均1分鐘有一部，平均1分鐘有一部。咁我哋都係遊客嚟嘅啫，係咪？個女話因為佢哋係遊客，所以要坐艇喎。咁但係我哋都係遊客嚟嘅啫嘛，係咪？睇下玩得幾開心。咁喺河涌上邊咧，仲有一條橋啊！橋上邊咧好古舊，有呢種好似狗咁嘅獅子啊，究竟係狗定係獅子咧？下邊就係一條一條嘅遊船啦，應該係狗吧。咁原來呢條橋咧叫明遠橋啊，係始建於宋代嘅，咁啊經歷過好多年嘅修葺啦，到依家仲係使用中。嗱，啱先咧我哋就喺河對面行啦，咁啊想唔到啊過到嚟呢邊更為熱鬧啊！其實以前咧我曾經嚟過㗎，對面係熱鬧啲嘅，即係有點兒水泄不通啦。而嚟到而家呢個時候咧，反而呢邊更為熱鬧。咁其實咧一路我哋都仲係想揾雙皮奶啦、薑撞奶啦，同埋炒田螺食嘅，一路都揾唔到炒田螺喎。咁啊薑撞奶同埋雙皮奶都係有嘅，我哋繼續往前行睇下有冇。至於裏邊咧仲擺咗幾個龍舟啊，係啊龍舟。咪呢度咧其實就係等上船嘅地方。嗱，我覺得作為旅遊區咧，呢個價錢其實都好合理啊。嗱，芒果薑撞奶15蚊，喺廣州嗰啲糖水鋪咧，其實都係要呢個價錢㗎。紅豆豆腐花8蚊，呢個平啲嘅豆腐花，不過啱先食過啦。冇食過豆腐花。哦，啱先冇食豆腐花。不過我唔食啦，太甜。同埋呢度咧，涼拌魚皮啊，亦都係好多嘅。呢度係30蚊一份。均安蒸珠第一道甜品就送咗上嚟，就係呢個雪糕雙皮奶啊！嚇？太甜。太甜啊！雪糕唔甜，你咪唔俾錢咯，係咪？嗰個雙皮奶。係有3嚿雪糕嘅，下邊就係雙皮奶啦。即係都係係同個女嚟咧，先至會食呢啲嘅。即係我就唔食啦，等個女慢慢嘆啦。我就點咗份薑撞奶。我咧係好中意食呢度啲薑撞奶嘅，好真材實料嘅。第二份嘅食物又到咗啦，就係呢個魚麵啊，我都唔記得咗幾多錢啦。魚麵即係咩意思咧？就係呢啲麵佢係用魚肉嚟做㗎。咁啊上面就擺咗少量嘅肉碎啦，肉碎裏邊係有呢種粟米嘅，係咪？嗰啲麵咧就唔似我哋平時食嗰啲麵啊、竹升麵啊、蛋麵咁樣樣嘅。大味好鬼濃。至於呢個雪糕雙皮奶咧，老婆就話啦雪糕就係就真係出邊啲雪糕啦。哦，雪糕就係外邊普通嗰啲雪糕，咁好正常啫，唔通雪糕自己整咩？係咪？好唔好食啊？嗯，真係喎，嗱，雪糕就係外邊普通嗰啲雪糕啫，但係奶咧係真係好濃嘅奶味啊，順德嘢完全搶唔到嗰啲雙皮奶嘅味道。食剩啲俾我，俾。至於我就試下條魚麵啦。其實我自己並唔係太喜歡食魚麵，因為食過一次之後咧，就身體又唔舒服咁啊。當然咧都係我自己嘅問題啫，唔係人哋嘅問題嚟嘅。但係因為咁咧，都係有多少陰影。啊！我哋係咪有食魚蛋？好啊。嗯，魚蛋嚟嘅。好香嗰啲日麻油嘅味啊！我想食一條嘅。係啊，好香嗰啲麻油嘅味啊！你仲有個薑撞奶係咪？係啊！哇！呢抽嘢咁大抽喎！呢個係好似係啲豬肉餡嚟嘅。係啊。係咪豬肉嚟嘅？仲有呢個豬肉餡添。哦，佢係魚肉同埋豬肉混合埋嗰啲餡嚟㗎。第3道送上嚟就係呢個魚蛋啦，佢都唔嘢少喎，都有10粒8粒嘅喎。就係冇啜田螺今日就。今日咧食咗一日咧，最遺憾就係食唔到啜田螺啦。咁啊食個魚蛋頂下檔啦。呢個魚蛋下邊嗰啲咧係 XO 醬嚟嘅，即係去便利店咧71咧食嗰啲魚蛋麵嗰啲 XO 醬。壽土嗰隻好似。冇錯，一模一樣嘅係。雖然啲醬係便利店七仔麵、車仔麵嗰啲醬，但係啲魚蛋咧好爽口，唔似便利店嗰啲咧，好似浸咗好耐啊，準備
發大嗰種啊，浸咗成係啊日嘅得。呢種咧應該魚肉嘅比例會更多嘅。好，唔該晒。哇，薑撞奶嚟咗啦！呢一個就係啱啱撞起嘅薑撞奶啦。呢個係等咗好耐㗎，佢咧係要喺後廚裏邊咧慢慢磨嗰啲薑，咁啊然之後等佢凝固喎，所以係需要等得比較耐嘅時間嘅。哇！可惜呢度咧係睇唔到佢磨薑嗰個狀態啊！之前喺前面嗰間鋪咧，嗰間已經冇做薑撞奶啦，係直頭睇得到嘅。超級濃嘅香嘅薑味，哇！好勁啊啲薑味，哇辣㗎！啲魚丸都幾好食啊！哇！其實咧，我以前啊唔係太喜歡食薑撞奶嘅，我就係試過嚟逢簡水鄉呢度食過，咁就愛上咗薑撞奶嘅，不甚於雙皮奶咯。嗱喺個架上邊咧，咪見到有兩部白色嘅機嘅，就係嗰種機咧，揩嚟磨薑㗎，咁掟啲薑蓉去現場即刻就磨得到出嚟，流啲汁出嚟，咁就去磨薑，去撞薑撞奶啦。嗱呢個就係舊薑撞奶啦。好嘢味啊！嚟到逢簡水鄉咧，我覺得咧呢個係必食之一嚟嘅。我食埋呢個薑撞奶，呢個就係我嚟逢簡水鄉覺得必食嘅一道甜品。可能我平時咧飲得嗰啲汽水多啊，係啊，咁啊所以咧個人咧啲風啊重啊，風重最好咩食薑㗎啦，係咪驅風㗎嘛？而且咧，佢結到好似豆腐花咁啊！啱先我哋喺嗰個第一個嗰個甜品店度咪食唔到豆腐花嘅，呢度可以補數。冇咗腦啊真。最遺憾就係冇咗落。由村頭揾到村尾真係由村頭揾到村尾。以前檔檔都有。好啦，咁啊食完呢個薑撞奶之後咧，我哋喺逢簡水鄉嘅內容已經仲有咩？係啊，呢個都係你啊！大家等一等啊！我收翻啱先嗰啲，我仲要食埋呢嚿先。呢湯都係你嘅咧。你試下一湯。呢個就係魚面上邊嗰嚿肉球啦，肉丸、肉餅啦，有粟米啦，有肉啦，其實係有魚㗎。我啱先食過係有魚嘅。好，你唔係啱先嗰啲未記得咁滯。唔係，好，全部食飽飽啦。最後嘅一啖雙皮奶食完之後咧，就見證住我哋逢簡水鄉小食嘅旅遊咧，到此為止啦。真係好好食嘅，咁我哋就約定你下集見啦，拜拜。